我係嘟嘟貓馬博士，好啦，好快就到農曆新年咯，係咧啲天氣咧又凍又暖咧，咁就好容易令到我哋會得病啦。咁我哋唔想病啦，到放假嗰陣時，大家農曆新年會見人啊，或者去啲大型嘅活動裏邊啊，行花市啊咁樣，咁呢啲都係高危嘅地方感染嘅，我哋一定要保護好自己咧，就增強我哋嘅免疫系統。咁其中一隻我一定會 highly recommend 你咧，都一定如果你平日冇食咧，應該要食啦。呢個亦都係我哋沙士啊、Covid 嘅時候咧，一個最popular 嘅一個產品嚟嘅。佢唔單止有維他命 C， 佢仲有呢個叫做類黃酮 bioflavonoids 啦、rutin 咧、hesperidin 啦、rosehip 喺裏邊嘅，咁就令到個維他命 C 咧就更容易吸收入腸道啦，同埋冇咁容易氧化，so that 佢可以幫助我哋嘅免疫提升啦。類黃酮啊、rutin 啊呢啲咧，亦都幫我哋對抗炎症嗰樣嘢嘅喎。咁所以咧呢個係好重要。但係 Covid 嗰陣時咧，就因為個肺功能有問題啦。咁而 NAC 咧，大家都應該成日都聽到我講啦，佢除咗係勁補肝之外咧，亦都係勁好咧 for 提升免疫系統。如果呢兩個1+1係等於3嘅 OK。嗱，我自從咁樣食咗之後，即係因為呢兩樣嘢我都日日食，因為佢哋係唔單止 for 免疫嘅，有 for 皮膚啊，有 for 血管啊，有 for 肝臟功能啊，有 for 美白啊咁樣樣。咁所以咧呢個我兩個長嘅啫，我其實咁樣長期食咗，自從 Covid 啦係。應該係冇病過㗎 ，OK。咁我係有曳過，即係食嘢有曳啦，但係都 not good OK 嘅。咁所以咧呢個 NAC 咧，佢咧同佢咧係做兩樣唔同嘅嘢，但係大家都 work on 個免疫細胞嘅，都特別適合啲成日壓力大啊，要有講呢一種叫做 oxidation stress 啊，或者年過50歲咧都係容易容易病多啲咧，呢一個都會配合埋佢咧係一個強嘅保護嗰個免疫系統嘅作用嘅。咁所以咧呢個亦都幫埋嗰個肺黏膜 mucus 呢啲咧，佢都減呢一段時間咧，我會 highly suggest 大家咁樣食啦。呢兩個不但可以幫到免疫系統之餘咧，亦都幫埋皮膚啦，亦都幫埋舒壓嘅。以中醫嘅角度咧，如果壓力大嘅人咧，就好傷肝嘅。咁而呢個勁補肝已經用咗好耐㗎啦，喺外國人嗰度，佢哋要嚟detox 個 liver 除肝嘅重金屬毒嘅，呢個係非常之好，連醫院都用過佢，我之前都有講過㗎啦。咁希望咁樣呢兩樣嘢加埋食咧，就會幫到大家。平日我每日食2粒嘅，呢個咧我就早晚1粒。不過如果你要淨係貨免疫咧，呢個你可以每日食1粒，呢個就每日食1粒。咁如果作病起啦，咁呢個咧就早晚2粒，呢個就早晚1粒。希望可以咁樣幫到大家。